嗱，好啦，咁啊，今日高 Sir 咧就喺嗰個國慶節同埋咧中秋嘅前夕啦，咁落到嚟九龍城土瓜灣社區去宣傳啦呢個咧禁毒嗰個滅罪信息。咁啊而家咧就主辦方好有心，咁專登咧就設咗架宣傳車，咁落到嚟咧去同家長啦教育啦。咁我而家咧就去上去睇一睇嗰個車嘅嗰個情況，話都好過癮㗎啦。咁啊上一先，哇！嗱，呢個好，可唔可以介紹下呢架車就係禁毒咁樣，你踩單車嘅時候有啲問題嘅，係咁你攞個單車撞佢揼㗎嘛。哦，咁啊呢個係經過好多小朋友做埋啊，好多小朋友做。啱，咁啊即係我成日講啦，而家要推動一啲防罪滅罪禁毒嘅信息咧，要多元化多樣性啊嘛。咁好多謝啦香港警方嘅一個辛勞努力啦嚇。現場有同事向參與者講解各類型毒品的危害，也有模擬氣味，讓參與者感受毒品的可怕。好鬼臭！我即係毒品咧，真係掂都唔好掂。特別是依托米紙對年輕人的嚴重危害，不法分子常將依托米紙混入電子煙油。嗱，各位家長、各位年輕人咁我喺我身邊啦，咁呢個咧就呢些咧就係叫依托米芝，咁今年啱啱立法嘅，咁係一啲咧時興嘅一啲毒品，咁我喺度呼籲啦，各位年輕人千祈唔好試，同埋啦亦都鼓勵家長們多留意身邊嘅小孩，如果發現佢哋咧就一啲可疑嘅情況啦，咁歡迎大家真係要去舉報，咁希望啦就救翻一個年輕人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